唉，成日都有人問澳門嘅賭場究竟有冇風水陣，今日就有啲例子俾大家睇下嘅。首先俾個例子大家睇下先，呢度喺邊度就唔特別開名啦，去開嘅應該都會知噶啦。驟眼睇呢度係咪同一個普通嘅噴水池冇太大分別先？換個角度睇下，呢個高度大家又覺得似啲咩呢？俾2秒大家諗下。加埋呢張圖，大家又會唔會清晰啲啊？當然佢成個結構有好多考量喺裏邊嘅，例如佢點解喺呢個位出現啦。當然仲有其他啦，好多時候你換一換個角度睇，你就會發現好多嘢噶啦。所以唔難發現，澳門嘅酒店特別多古靈精怪嘅設計。如果我話冇風水嘅元素喺裏邊，你又信唔信先？又例如點解塔下邊要有4隻馬先？甚至酒店框框播嘅動畫，其實都係諗過度過晒㗎啦。所以咧，小賭怡情，大賭真係唔會變李嘉誠嘅，酌量玩下好啦。